早晨咁多，而家倒屎咁做，個天都黑晒啊嚇！咁啊，讀下你哋喺 TG 群嘅留言啦。有觀眾就話：天下熙熙，皆為利往；天下攘攘，皆為利往。呢幾年香港發生嘅嘢咧，無非都係動咗本土既得利益者嘅蛋糕。就有如呢個19年反送中啦，究竟動咗咩蛋糕咧？好容易得知嘅啫。普通人咧點會去驚呢個法例咧？香港應該更加發展數碼港啊 Web3 啊，唔應該以地產為經濟發展中心，包括 JPEX 一定動咗好多人蛋糕。所以咧，利用公權力煽動普羅大眾，煽動學生打壓你，好先用獨立思考㗎。咁大部分人咧個腦都冇呢啲嘢喺度㗎，淨係問你，你識唔識煮飯㗎？咁其實咧收一啲低端嘅人口嚟香港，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啦，係百利而無一害嘅對政府。只要你肯生仔，有勞動力，你係好低端勞動力，淨係食屙瞓屌，其實呢啲係政府最中意嘅嘢嚟嘅。當然啦，呢個政府格局唔方高啦，咁但係你要維持咗一個華人嘅社會穩定咧，基本上就係要呢啲人㗎啦。同埋你提及到啦，即係發展數碼港 Web3 咧，其實當時候咧，我真係覺得咁多人裏邊咧，最好係董建華嘅。董建華當年佢講嘅數碼港啊、中日港啊，你睇而家變到咩死樣？佢都冇辦法動到嗰啲人喐唔到，真係唔得。2019年咯，上條片都講得好清楚㗎啦，即係你反送中究竟係咩嚟嘅咧？究竟係咩回事？點解反而啲平民百姓會衝出嚟啊？學生，我記得嗰時係林鄭咧，俾人話係慈母啊，因為佢真係知道呢啲人係俾人煽出嚟。所以都唔敢用啲好武力，即係好似好美國嗰啲嘅方式嚟到鎮壓住啲學生，即係都知道嗰啲人係俾人洗腦咯。你諗下一個獨立思考咧，其實唔係口講嘅。李文都話女生要有自己個獨立思考，即係唔係講獨立思考，即係冇得講，因為係好睇你個人個格局㗎。即係等於有啲女人，好似之前我講過咁，你做尿兜做炮友嗰啲尿兜，你會覺得好開心，係性交轉運嘅。你會有咁嘅認知，咁你講咩獨立思想啫？你連一個人都唔係，大陸西擘大對腳就攞咗香港身份證落到嚟做譚仔，即係你個人個格局就係咁，你有咩獨立思考可言啊？李文咁樣，你有咩獨立思考啊？唔會有㗎，真係唔會有嘅。你獨立思考呢個只係一個結果嚟㗎，你個過程你個底只要10分好嘅人，你先有資格去講獨立思考，即係等於你哋嗰啲通識科嗰啲 critical thinking。一個普通做教師嘅人係冇可能教到學生有 critical thinking。你哋嘅父母、你哋個屋企個身教言教打你嗰個嘅教，或者係成個社會啊嗰啲傳媒啊輿論啊，冇辦法會令到你有 critical thinking。你只會係嗰種係連登式 thinking 即係人哋叫你做乜你就鳩衝去做，跟住覺得自己好撚型啊！呢個人就話啦，而且真係講得好啱。我第一次咧睇證監嗰篇嘢，以為打手打出嚟嘅，超級有動向性。睇完之後仲碌咗上去，再頂嗰度 confirm 一次證監會個名，我先信啊！從來冇諗政府機構會用呢啲咁偏頗立場，形容一件未經確實嘅事。篇嘢明顯係想塑造到咧 JPX 咧係一間詐騙機構，同埋嗰班咁嘅連登仔鳩噏秘笈差唔多。當時仲以為真係咁諗，原來咧同二隻心有靈犀，直頭係啦，係啊，啲字眼啊好鬼誤導。所以你諗下，佢最後唔鬼，屌咁做爛頭卒，咁啊成班打工咧，我真係睇唔起啲打工咧。呢個人就話咧，為咗響應呢個黃瓜嘅，佢話為咗響應香港特區政府2019年冠狀病毒接種計劃，長江集團聯同李嘉誠基金會於呢個6月咧宣布送出港幣2000萬元嘅長江集團精選禮券組合100佳啊！舉行抽獎，鼓勵市民接種疫苗，無奸不商啊！你諗下一個商人無啦啦話支持政府打疫苗，係啊，支持政府逼市民打疫苗。嗰時仲話發展商咩抽樓要打咗疫苗先乜？你見到係好撚恐怖嘅，食疫苗嗰單嘢，即係你唔打唔返得工，政府工一定要打疫苗。唔打你乜都做唔到，唔打你自閉，唔打俾你啲同學排斥，俾老師排斥。唔戴口罩啊點？你見而家全部學生都戴口罩㗎，我喺出邊街見到好多僆仔僆妹戴口罩，好撚恐怖啊！其實一個好超級差嘅一個動作一個行為啦。咁當時候我講呢啲嘢，你哋又話我黐線啊咩成？咁你而家見到啦嚇，戴撚到上晒癮咁樣，唔戴唔得㗎啦。咁嗰時俾人排斥嗰啲同學啊，唔打疫苗嗰啲俾人 isolate 啊，咁你講咩獨立思考啫？即係唔好成日侮辱呢啲咁靚、咁珍貴、咁 precious 嘅字眼。即係我覺得獨立思考唔係形容香港人嘅多數都唔係嘅，真係。而家你見到啲手段使到你哋腦或者逼到你哋打疫苗都唔係好耐之前啫嘛。
逼到你哋做呢件事，證明你哋個真係個程度係好有限咯。講咩獨立思考，屌你老味，你提高翻自己少少知識先啊，智慧都唔好講，你提高下自己知識，閱讀多啲資訊，啲父母唔好成日打壓啲細路，唔好用以前嗰代叫個女賣閪。你哋啲阿媽咧好撚中意叫啲女賣閪，你又話啊冇啊，陳怡你又係人媽咩咁樣？係啊，我唔係人阿媽。你哋成日逼啲女賣閪就即係等於逼佢結婚，要去 skinny， 要去好靚，要去點樣性，要去斯文，要去識煮飯，要去有嗰個妻子嘅 material， 你咪一樣叫佢買閪啫嘛。有幾多個阿媽會鼓勵個女做自己事業啊？講真嚇，幾多個老豆幾多父母會鼓勵自己女做事業啊？你強少少又話你妻奪夫權啊，又話驚冇男人要。你成個社會都係咁啊！話俾你聽，冇乜分別嘅。大同小異，你哋唔好以為自己屋企特別衰，其實大家都係差唔多半斤八兩，特別好都唔會有嘅。嗱，大家半斤八兩。呢間就話啦，而家睇落去呢，應該同政治有關啦。咁啊，死人證監會咧，擺明係想揾位入 JPX 㗎啦。咁啊，JPX 會有中資啊。咁啊，證監同任志剛加埋背後成個銀行界都好撚黃反政府兼食住香港特區政府，你自己諗。我另外補充咧，而且俾人之前跟車絕對同呢件事有關。跟車你唔講我都唔鬼記得咗。冇錯，嗰陣時跟車。而家開始有少少諗得通點解啦。因為我覺得冇人會使咁嘅錢去兇我，佢係兇我嘅啫，佢唔係想搞我嘅，即係佢唔係想話叫我停低架車啊，拉剝爛我個玻璃窗啊，跟住扯我落嚟啊，輪姦我，即係唔係呢隻嚟嘅。即係佢係真係嚇你嗰隻咯，一路跟咯，你 U-turn 啊，上橋 U-turn，咁佢咪一路跟住你上橋咁閃你啊，即係想你知道啊，我哋跟緊你啊，等你唔好戇鳩鳩。by the way，講開車呢樣嘢咧，真係好鬼憎啲的士佬，真係好鬼憎。你容許我拆開少少話題講下的士佬。好憎，即係的士佬係點咧？佢行得慢，或者頂住你。有啲的士由朝揸到晚咧，即係我會體諒嘅。開始嘅時候，即係我會覺得啊，佢哋由朝揸到晚揸的士好辛苦，咁應該係要叫做，就算佢哋係咁夾 cut 線或者行得好撚慢，你咁咪過去頭啦。但係的士佬咧，當佢趕時間嘅時候咧，佢哋係唔撚會讓你嘅，完全唔讓，亦都會夾硬切你線啊，各樣啊。甚至乎咧，佢係唔俾你 cut 線嘅，即係佢慢少少，你見到打緊燈，佢都唔會俾你讓，即係俾你行嘅，狂逼你。的士佬最中意逼人，勁逼行人，逼車咁樣。總之係好乞人憎的士佬真係啊，所以我係唔會再坐的士嘅，真係唔想再坐的士，態度又衰嚇。其實香港唔應該發咁多牌俾呢啲的士佬揸的士嚇，你哋覺得冇錢賺就唔好揸，唔好又要揸又要屌。真係成日逼行人逼車，少少嘢你諗下，佢唔俾你切線切過嚟，但係嗰度完全有充足嘅空間切線，佢都勁逼你跟住燈行飲酒，所以你見到點解坐的士咁多人咁多意外啊？而家成日見到啲意外都有的士份嘅，啲駕駛態度係好差㗎。呢個人就話啦，睇咗記者講九運啦，佢話今非昔比啦，冇料嘅人咧係唔會咁容易揾到錢。我覺得呢件事件完全100% 係淘汰呢樣機會啊！事件都未處理完咁快，國籍證明到佢哋只係為自己利益，咁啊盲目支持 JPX 同叫人用啦，根本自己冇信我隻眼光啦，嚟緊20年都行緊虛幣啊科技啊，做到咁絕咧，唔會有人揾你做代言㗎啦，冇咁仔隨仔㗎啦，咁啊整死自己，即係佢講緊其他嗰啲人。但係我想講咧，九運咧其實我想講係更加係會淘汰咗呢啲。所謂你哋之前可能買過 JPC 或者係用過呢個平台嘅人咯嚇，因為我想分享一下係有啲同我好熟嘅朋友，即係同埋佢哋都擺得唔多錢喺個平台嘅嚇，佢哋甚至乎攞空頭嗰個錢仲多過佢哋 invest 嗰個錢，即係佢哋係冇實際招致實際損失，但係人嗰個貪心個貪念係好強嘅，係咁 WhatsApp 我，係咁問我，打俾我，我又話哎呀點啊，我點出金，跟住我掉份form俾佢，我話你填form出金啊，係啊。唔好煩我，冇興趣去游說你，因為我知佢實際擺咗幾多落去咯。你空頭嗰度變咗做幾十萬嘅咯，由0元變到幾十萬嘅港紙嘅等值，咁再加埋你話自己抌咗幾萬蚊落去低位嗰陣時，我叫佢哋買，咁你付出咗啲咩啊？跟住佢哋之前已經出過幾次金嘅咯喎，攞得晒嘅咯喎，即係貪得無厭，即係你已經係賺晒咁離場走咗，只不過你仲有錢喺裏邊。跟住又話即係總之講啲嘢好難聽啦。我話唔好講咁多啦，你咪填方咯。你都冇蝕底，你咩蝕啫？你擺幾多錢落去啫？幾萬蚊都冇啊！佢真係嘔個錢落去幾萬蚊都冇嚇，即係又驚呢驚路咁樣，好撚煩。所以咧，錢真係唔係個個承受得到嘅。我
即係亦都容許我講個心底話。喺幾個月之前啦，即係我發生咗好多事，咁未之前同大家 share 過，即係我派錢派100萬嗰時，有兩母子過嚟，我貼咗佢張相喺我video 嗰度啦，又整嗰啲苦主群出嚟啦，當時候咁又冇黑我啦，又攞我啲錢啦，又這個那個咁樣，咁仲要拉埋我個群裏邊啲觀眾去嗰啲苦主群，好啦，我嗰時個心裏邊即係真係唔係馬後炮講，係我真心嘅感覺嚟嘅。我嗰時諗一樣嘢，點解九運應該會篩走咗好多呢啲冷淡嘅？你哋嗰啲叫做上到我呢架順風車嘅人，個心術咁不正，又諗住成日謀我害我，點解你哋會揾到錢？究竟有啲乜嘢可以篩走你哋呢？真係㗎。譬如我拍嘅片，其實好多人都會去跟嘅。哪怕你哋幾唔中意我，咁你哋唔會同錢過唔去，你哋會跟機。跟住我就喺度諗啦，呢一班人如果佢哋最後都係會一路跟住個市係咁上各樣嘢，咁其實佢哋都會發達嘅喎，即係都會 OK 可以財務自由嘅喎。咁究竟會有啲乜嘢會拉翻佢哋落嚟呢？咁你賺緊，佢哋就會一路加倉。好似我頭先講個朋友咁樣，即係同佢其實都唔係真係朋友啦嚇，即係識得佢一個人啦。你咁撚少錢裏邊，你都攞得晒。即係而家講緊佢空頭嗰度啲錢，佢都攞走晒，免費咁樣去攞走咗好多錢㗎啦。之前出金，跟住又呢啲咁樣即係你九唔搭八，你又唔中意我個心術又咁不正咁撚撲街嘅人咁你都揾到咁多錢嘅，點解？即係我嗰時真係有咁嘅諗法，我覺得係咪應該要發生一啲事去篩走呢啲人呢？點知冇幾耐就係而家呢件事發生。我真係唔係馬後炮，即係馬後炮咁樣講，係真心咁樣諗嘅我，因為我唔知道究竟有啲咩會篩走呢啲人。我估唔到九運係真係好快，九運係好似你將幾日變成1分鐘咁樣過咯。呢個係我好強烈嘅感覺嚟嘅。同埋大家咧 share 一個三角形呢個三角形咧就係即係銀行、地產商同埋政府嘅關係。其實一般人都會知㗎啦，小學雞都會知㗎啦。政府賣地啦，俾發展商，咁發展商就起樓賺錢。咁當佢個直接嗰個利益輸送咧，其實係套銀行嘅。因為如果一個地方房地產係唔興旺嘅話，冇人做貸款咧，銀行基本上冇生意嘅。銀行最大嘅生意就係嚟自個樓市，尤其是喺香港，嚟自個發展商買賣你買手樓嘅時候，或者點樣成，或者你個土地嗰個供應各樣緊張即係個樓市所謂好嘅時候，就係銀行最賺錢嘅時候啦。香港係好撚黐線嘅，所以你話嗰啲 banker、銀行家、發展商、黃瓜或者係呢啲咁樣，點會冇嗰個利益輸送？係極度嚴重嘅利益輸送，同埋你特區政府都係好被動啦。其實個角色。我話俾你聽，經常性有啲發展商玩嘢投地嗰陣時，即係你哋自己睇下嗰啲投標，通常有時新聞都會有報，真係有嘅，即係真係嗰種我會稱之為玩嘢咯，係啊，佢同你對着幹好容易嘅咋，你知唔知啊？政府啲地賣唔出，佢都要有矮有細咁賣俾你，即係好撚慘嘅。政府個角色就好撚慘。我嗰時一睇翻拉遠些少睇下林鄭，其實佢都係一個身不由己，一比卡超都係一樣請你明白咧，國安通常都係秘密做嘢，以免打草驚蛇。呢個人知我之前講過話係國安嗰啲做嘢嘅，咁講太多咧，跟住甩咗條追蹤多年嘅大魚，所以唔暫時講咁多相信國家能力決心。係啦，呢個就話啦，政府咧幾 make sense 㗎講得，政府發牌政策出台講明1年寬限，而家3個月JPX 咧表明入紙申請喺個準備階段，就出篇嘢話。標明 JPX 冇入紙冇牌條例睇落好模糊，又冇講寬限期內，又未有到牌咩平台定義，即係呢個人係講得好啱嘅即係喺個捉字室。其實咧，證監會係捉字室嘅而家根本上冇，你幣安嗰啲都唔會有牌嘅，你嗰啲所謂而家你香港人玩緊嗰啲咩 crypto.com 你都唔會有牌嘅咁你一樣係營運緊點樣成人哋唔需要攞你香港個牌佢都話有寬限期有成，咁我準備緊申請文件。而家你先啱啱開波咁樣俾人話申請，人哋申請緊，跟住你話人哋冇申請冇接受過，又係咁啄住你冇牌，你知唔知叫捉字室？正宗嘅捉字室嚟嘅即係而家除咗係你政府旗下嗰兩間咩嗰啲垃垃圾圾煤抌哚嗰啲咁嘅所謂交易平台，煤撚到爆炸嗰啲，你但凡而家香港人玩緊嗰啲平台，你都係冇完全地係冇牌嘅香港，你竟然啄撚住 JPX， 你唔係小學雞，你唔係爛仔係咩？爛仔你哋嗰班打手咧，真係因住小心有報應
係啊，你知唔知自己幫緊啲乜嘢人做嘢？收到個雞水咁多錢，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喺我啲個群啊 YouTube 嗰度係咁打手，係咁做水軍，講埋啲嘢模棱兩可。我同你講，你寫嚟寫去嗰啲，你連我條片都冇撚睇到。你睇我啲片，你人生會改變，你唔使做打手。即係我好 serious 咁同你講，如果你能夠睇得明我啲片，你嘅人生發生 fundamental 上嘅改變，你係唔需要做呢啲打手。你使乜做呢啲打手啫？你識字識性，你有手有腳，又話自己年輕又話後生，你使乜做打手啊？呢個就話啦，真係觸動人心啊，完全睇通啊！香港過去咧幾十年七運八運咧，邊啲行業最賺錢最發達咧？背後邊個真大佬咧？佢一定咧想自己家族幾代人繼續控制全香港人嚟幫佢打工㗎。乜嘢新興行業、新興發展公司有乜睇頭乜打壓？邊個想動蛋糕就動邊個啊！比皇帝仲惡啊！利益咧根深蒂固，可惜咧世界變啊，九運到啦，天要變民心所，好多人都已經開始醒覺，冇錯，完全正解，完全正解，真係係啊，真係咁樣。其實睇得通呢樣嘢嘅人，我覺得唔多嚇，大部分人都係睇唔通睇唔透嚇。我最討厭一樣嘢就係你哋嗰啲女人仲成日諗住嫁豪門，仲成日諗住買閪或者賣個女個閪。你睇下梁洛施典型例子，雞嚟嘅，梁洛施就係雞嚇，即係佢已經係一隻雞到爆，你起碼大對腳啊，即係想俾人點中，即係我唔知似乜啊，垃圾嚟嘅呢條女，即係呢個阿毛啊！生，跟住咧又覺得自己好似哎呀好好啊，攬嗰啲撫養權啊，跟住而家又話復合又話成，你諗下呢啲係賤到賤婦，你係成為咗個物件去供人哋所需嘅嚇，你即係我覺得呢番説話我 refer to 我上條片啦，即係我話女人去到咁上下程度，你靚身材，只要你係要服侍呢班有錢人，你就係一個物件嚟嘅，你一定係物件，呢個係一個物質，你唔係一個人嚟嘅嚇。我好唔中意人助紂為虐嘅嚇，你明知道有啲嘢壟斷要成，你就自己發奮，你應該去嘗試學我咁樣去推翻，用你嘅綿力去推翻呢個世界，去推動呢個社會向前，而唔係選擇喺啲權貴面前跪低同人含撚啊，唔係擘大佢對俾人屌啊，唔係含撚住佢哋碌鳩啊。而家好多女人就係咁，你哋覺得要向上攀，去跨越階層就係識呢啲男人俾佢砌，我就可以跨越階層。識唔到黃瓜個仔啊，都識埋嗰啲咩自稱有幾億身家嗰啲乜嘢的士牌啊乜撚嘢嗰啲啊，或者專門搞姐仔嗰啲，先都唔知好似胡杏兒個老公嗰啲，我連佢乜名都唔知。你明？你哋個個都係咁啊！你哋成日擔住人哋碌鳩啊，做乜鳩啊？嚇！一唔係就再賤啲嗰啲50歲嗰啲失智婦人啊，走去做免費雞。你哋從來都冇女人係會有啲嘅魄力同埋承擔啊！對呢個世界，你哋就諗住跨越階層，我俾啲有錢佬屌，點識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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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點識啲有錢佬啊？點識啲大佬啊？點解你哋冇諗過用自己力個氣力啊？唔係去鍛鍊你嗰啲乜嘢？哎呀，要勾引人嗰啲嘢啊！你哋有冇諗過呢世人你要花少少時間去同精神同埋個魄力啊，仲有個膊頭啊！即係貢獻下呢個世界啦，好唔好啊？仲助紂為嘅，中意做人商品，做人物件，覺得咁樣跨越到階層，你吔屎啦！即係我有時覺得助紂為嘅唔一定係你嗰啲傻仔去幫人哋咩洗黑錢嗰啲嘢㗎，而係你呢啲女人啊，好撚冇撚用，我真係覺得，唉，講佢幾把火。所以我話點解你哋嗰啲寫人嗰啲水軍其實都有好多女仔嚟，我睇你哋寫啲嘢，知道你哋有啲係女孩子。唉，你有手有腳。你就算屋企出身好撚差，啲老母係大陸西賣個閪落嚟香港，其實講嚟講去，女人都係真係同個閪字都搣唔甩㗎啦。即係你買閪落嚟香港嗰啲，你都落咗嚟香港啦，即係你都喺香港出世啦，你做乜要走向呢啲咁嘅死路嗰度啫？係嘛？可唔可以行翻條正路啊？你唔一定要跟到揾食㗎，出邊都有好多好嘅老闆，或者出邊都有好多機會嘅呢個世界。唔好咁樣戇鳩做水軍啦！成日蒲埋咁嘅地方，仲以為正，俾幾多錢你一日啊？嚇！日以繼夜，日以繼日啊，係咁開新 TG 啊，點樣成？其實呢一班人咧都有份洗黑錢嘅，一定有。你睇下阮文安你知，你睇下之前俾人告暴動罪嗰啲，好多時候都涉及到黑錢，話咩天水圍公屋裏邊有50幾萬，嗰啲咁嘅係黑錢嚟嘅，50幾萬，唉，50幾萬已經可以令到你會推得喐你啊，仲可以收靚啊，點樣成？你諗下幾撚可悲呢個世界？你俾人揸住到揸乾揸淨嘅，其實大部分人都係啊。By the way，我想回應下咧，即係頭先你哋有個留言講起任志剛，我醒起啱啱8月底嗰陣時咧，股票有個 conference 㗎啊，咁就其實嗰陣時佢哋就話股票一潭死水啊，即係啲人 invest 喺裏邊啊，可能走晒 crypto 啊，佢哋就係一
一股腦勁兒啊，咁啊指向矛頭去 crypto 嗰度啦。咁所以你見到而家咁嘅局面啊，任志剛亦都係唔 support 加密貨幣嘅嚇。你哋研究下咩叫區塊鏈先嘛，唔好成日話哎呀加密貨幣有咩用啊，哎呀冇用啊。咁你覺得銀行體系有咩用啊？有冇用啊？嚇！你哋研究咩叫區塊鏈先啦，好唔好啊？連 Vision 喺Token 2049嗰度都講咗啦，香港係對加密貨幣係好唔友善嘅，真係好撚肉酸。香港你有咩做得成嘅？即係淨係識得廿文廿武啊，幫啲傳統嗰啲地產商啊、銀行嗰啲去打壓啲創科嘢。你點行創科啫？我話俾你聽啊，有咩人最唔想 Web3 彈起啊？你哋答我，有咩人唔想 Web3 彈起啊？落台。